係各位網友大家好，咁好多唔同嘅社交平台咧都會聽到我呢一段嘅錄音。咁喺禮拜三當然就發生咗毛顯東騎呢隻天象龍駒，令到全香港嘅馬經版咧又可以自由發揮。咁但係呢一類咁樣唔公平嘅事件咧，喺我小弟呢個沈國成賽馬汽車工作室咧已經提出咗好多年噶啦。咁當然啦，我哋就人微言輕，咁但係唔等於我哋唔會繼續發聲。今日咧好想同大家講一隻死火馬。呢隻死火馬就係將會列席星期日第10場嘅呢隻潘頓嘅天福。如果大家要睇翻上一次喺344場呢隻天福，潘頓點樣跑？喺直路同樣都係受困。咁大家又話佢韁繩好啦，又呢樣好嗰樣好。咁點解一個人造嘅8屆裏外不是人嘅冠軍騎師都會受困嘅？好啦，但係同樣嘅事件發生咗喺周俊樂嘅機械之星身上面。都係喺直路度受困，千夫所指，甚至乎立即有好多聲音，換潘頓啦，咁當然啦，換咗之後贏。我喺呢個 YouTube 亦都俾咗大家係呢個彩蛋嚟嘅，咁但我諗唔到唔係由周俊樂繼續騎。點解香港賽馬會入邊依然係存在咗咁大嘅呢個歧視華人嘅一個咁嘅地方呢？咁你可以睇到嗱，喺呢條片。周俊樂入到直路係真係冇位走，想走出幕係重重圍困，一路到翻到直路咧，呢隻馬都係冇空位走出嚟。咁當然我相信佢自己都唔想啦。好啦，但係你再睇翻天福一模一樣，入直路潘頓佢更加係有空位嘅左邊，但係佢唔拉出嚟，佢亦都唔想將呢隻馬咧係喺呢一場去俾呢隻馬最佳嘅一個完成嘅位置。點解呢7個小矮人講都冇講，問都冇問，亦都冇話潘頓個策騎判斷係錯誤呢？你作為一個8屆嘅人造冠軍騎師，呢啲錯誤係更加唔容許發生嘅。咁奇怪嘅，香港馬迷，你覺唔覺得我哋喺自己嘅地方受到人哋歧視係一件好可恥嘅事？文家良、呂健威，你呢兩個係簡直係不屑啊！做練馬師，你連一個基本做人嘅一個嘅立場都冇。咁希望大家留意啦，呢隻天福聽日星期日係一定輸嘅，狗係唔會唔食屎嘅。